呢一部片其實係1930幾年、40幾年嘅時候有一本小説出現過。咁跟住喺70幾年時候拍過一部電影。咁其實佢個古仔呢，就係講緊當時候喺中國大陸一個長征做背景嘅故事。咁就係講緊一個細路仔同緊佢嘅屋企人點樣去喺個鄉村度面對一個大嘅地主，即係當時候地主就我哋而家如果可以而家講就應該叫做啲惡霸啦，咁就欺壓佢哋。咁而紅軍當時候嘅紅軍出現，點樣去幫咗呢班村民？而喺裏邊會見到呢個細路經歷咗一啲事情。如果而家我哋香港嘅觀眾去睇嘢嚟講，真係咩都未睇，即係咩都睇過晒。咁我覺得如果一部內地拍嘅動畫電影，其實喺而家嚟講係一個就好似一個 BB 學行路咁。咁我覺得要俾機會佢行。而我亦都好相信，即係話喺短嘅時間內，我諗佢會進步得好快。咁而家呢一部，我希望大家就睇嗰種心態，唔好抱住係一個與人比較嘅心態反而要睇一個就係佢個優點喺邊，佢本身嗰個國內動畫嘅獨特性喺邊。呢個其實喺側邊好多地方嘅人反而會睇到我哋啲優點。咁但係如果我覺得喺作為中國人，亦都應該要嘗試下點樣去睇到一啲人哋睇到嘅嘢，咁呢樣嘢好重要。